佢呢個相機咧，亦係一個長。高清嘅。見到個人咧，佢啊！都冇咁。我記得佢又要屌我啦！我真係好嬲啊嗰次。你嬲啊？錄唔影啊？唉唔好，我依家好開心。我上場開心啊！唔係，我依家都係好嘈，依家。好細粒。阿子峰啊，我講咗你跟翻嗰邊。唔係喎，呢個真係唔見喎，呢個真係。撞開佢，撞開佢。啱我哋個 friend 嚟㗎。生。打嘅。哇！你睇你俾幾隻？喂。都大晒。佢個樣永遠都唔覺得，我唔會令我覺得佢似馬一號咯。馬一號，馬一號，馬一號，我成叫馬仔啊嘛。哎呀！可以啦。你幾多啊？唔係好似天氣咁啊，乜西邊做皇帝嘅，就乾咗衣。今日雪喺嗰度啊！好靚啊！食晒。哦，發個口罩。哇！
開嗰個課室仲開，佢哋係有戰術版嘅。哇！又慘。嚟㗎嘛，中超嘅。係中超嘅。邊個啊？我頭先你炒咯，你啱啱就係陳景都換我。嗰時好虛弱，我覺得好好笑。嗰條蛋落。唉，碌柒。即係我哋追到2比2難。有啊！立啊！拉攏狗。寫仔咯，寫仔啊！你唔好翻啊！你唔翻啊！你係冇出嚟啊？而家20個分，幾個睇大師哥有啊，靚喎！誒唔係喎，對唔住。4個3球啊嘛，3球，係輸3比0。Pass the through ball。做乜嘢啊？麥多文最快。麥多文有天生優勢，巴基踢波嘛唔驚熱嘅，啲巴基求其一落去，喂，太陽落山啦！真係喎，佢巴基夜晚踢波40號啊！咩你去？喂，林美健自己爆埋啦！有啊！而家梁美樂已經代表咗我哋試一陣。過嚟㗎，幾多個？但係佢講嗰個人幾多個？彈乜仲？啱啱出門出到一架。射啊！入去。打我度。射啊！喂，太仔唔係太明嘅。Good ball! Pass the ball! On! 追翻個波啦，喂，offside。我都係夢場。可唔可以啊？你幾場？哇！唔係嘅，看圖片。我見到咗啲。喂，唔好咁 hea 啊！輸緊啊！喂，真係似。喂，明堅，好嘛，明堅。我
有個防落啦，落啊！逼翻出去。追回來，回來！已經5比0。防守，防守！什麼？清咗啊！5號，5號。